例題第七題目入邊咧就俾出 alpha beta 咧係某一個二次方程嘅根。嗱，舵仔，我哋幾乎每一次見親 alpha beta 係一個二次方程嘅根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立即聯想到咧我哋最近教嘅兩條公式啊。咁咧分別就係兩根之和同埋兩根之積。咁兩根之和咧就係負 b 除 a， 而兩根之積咧就係 c 除 a。嗱，對應翻呢一條嘅二次方程啊 ，x 平方隔離呢個係數叫 a 啦。咁 x 隔離呢個係數叫 b， 而最後呢個常數係 c 嚟嘅。咁啊有齊晒 a 係1 B 係 K，C 係2之後咧，咁我哋代咗佢條公式度。首先咧就得出兩根之和同埋兩根之積嘅結果先。好，跟住咧就再睇第二句啦。第二句呢度咧佢就俾出一條方程式我哋，咁想我哋借呢條方程式咧就計出上述呢個 K 嘅數值。好嗱，舵仔又再重溫少少我哋之前教嘅嘢係咪？咁咧就係因式分解啊。嗱，舵仔呢啲基本嘢咧，大家要做到好熟嘅。得唔得？嗱，我又做少解釋啊。咁咧，我哋拆少少嘢。alpha 二次咧，即係 alpha 乘 alpha 啦。咁 beta 二次即係 beta 乘 beta 啦。啊，應該係冇難度㗎，係咪？好，其實嗰啲嘢我抄晒出嚟先啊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前一項同埋後邊呢一項咧 ，alpha beta 咧係大家共有嘅。咁呢個為之公共因子係咪？咁我哋掹咗佢出嚟，掹咗出嚟之後咧，前一項剩翻 alpha， 後一項剩翻加 beta， 咁啊抄翻喺個括弧入邊。好啦，全部做齊晒啦，咁啊就將上高嘅兩根之和代入，兩根之積代入，咁好快脆咧得到 2k 等於6，咁最後咧兩邊除2，咁你就計個未知數 k 係等於翻正3嘅。